喺你嗰度都有啲嘢唔滿意嘅，你有咩唔滿意佢嘅先？覺得佢可以做得好啲嘅咧？佢幾惡㗎，我記得佢喺做沙田政務官嗰次，有次投訴我，佢話 DAJ 落區冇通知佢，咁呢叫撩交鬧。咁佢高級過我，咪俾佢鬧下咯。又係時候同一天講再見，請嚟嘅嘉賓咧就有葉太葉劉淑儀 Regina Eve，多謝你，多謝你接受我嘅訪問嚇。嗱，今日你見到我啦，擺咗你呢一本葉劉淑儀服務香港50年嘅書，第2版嘞喎，就嚟出第3版，好犀利喎！我感謝讀者支持。唔止讀者喎，我諗係市民都相當支持喎。你係喺2025年嘅書展係第一次推出，賣晒喎，你有冇諗過㗎？意料中事定係意料之外？因為往日出啲書都係好多我自己買，自己要承托買某一個數量。大部分即係我買嚟送俾人啦，咁樣送俾學校啦，中學我都送幾百本啦，大學啦，即係自己送俾人都幾百本。咁啊，今次估唔到，可能個標題啦，服務香港50年，即係有啲人覺得係一個里程碑啦，又或者以為我會爆內幕啦，咁啊，有啲人以為我退休啦，咁啊，最後嘅聲音啦，咁好多原因啦。我就話係因為你對美腿啦。嗱，你今次再版咧就益街坊啦，哇，好多張即係呢啲咁嘅靚相啦嚇，但係你以前影落㗎啦。係過年過節嚇。係咪你自己挑選㗎？我同事挑選，當然啲服裝我自己挑選嚇。但係呢啲相就係同事揀。我你嘅御用攝影師嚟㗎嘛，一路都揾開佢同一個㗎嘛。嗰個影得好，真係影得好。同埋我啲 in-house 同事都影得好。係咪啊？嗱咁啊，我講你呢本書咧，由呢本書開始同你傾啦，我就有留意到咧，你有一個章節就係揾人去講你，佢哋眼中嘅你咧。呢個想法咧，我就覺得超好。點解咧？通常我哋聽人哋講，我哋都係我哋過身之後，自己冇可能聽嘅。咁你呢個咧都可以有咁嘅功效啊！你冇 expect 人哋會踩你㗎，你叫得人哋寫你。其實譬如曾生咧，曾蔭權先生，我請佢寫咧，佢略猶豫，跟住話你唔准改嘅喎。我話得，請得你，梗係任你寫啦。咁啊，佢有讚有彈啦。係。咁啊，我完全冇所謂。同埋諗翻起當年自己都係有不妥嘅嚇，即係但係佢係我舊上司，即係應該恭敬啲嘅。即係你聽到佢呢一句，你都諗住，都係有啲嘢會踩我㗎啦。我又冇諗佢，都唔算踩啦。佢講翻佢感受啫，係嘛？好啊，咁你講曾蔭權，我哋又講曾蔭權先啦。曾蔭權咧就有提到1970年嘅時候咧，你就唔滿意你嘅紅牌嘅 AO 有得署任，而唔係你又做得叻過佢嚇。咁我諗嗰陣時Donald 應該係做緊全序科，係冇錯。咁你如果當年我 match 啲時間，你應該就做全序科做緊紀律，係咪？唔係70年代，70年末期，我喺民政處做嘅。佢係做緊 PAS admin，你講得啱，即係做負責調動政務官嘅嚇。我都唔記得我有打個電話向佢申訴。但係你而家去講翻，你記唔記得？唔係，佢提我至醒起，諗咗輪嗰個係邊個咧咁。諗到啦，誒，你退咗休嘅啦，已經好早離開政務圈，同 department 啦。但係即係可能可見我都冇投訴錯啦。即係如果你一早就離開政務圈，你根本唔係一個好專業、好 committed 嘅人啦，對政府係嘛 ？Anyway， 呢啲其實 looking back 都係小事啫。係，但係當時你係大事啊，你覺得？當然啦，你都知道嗰陣時候20零30歲嘅 AO 個個等 acting。而且我嗰時候未有 SAO，你記得啦，即係呢個開設一個高級政務官個階層咧，我嗰時候你都冇啊？有，我有 SAO， 你已經有啊？我有 SAO， 我冇，咁即係變咗一個做民政主任，即係等於而家政務專員啦，成個區睇晒咧，係呢個 AO 仔嘅人工咧係低過晒你區嗰啲警司好多咧，係好辛苦，同埋你好渴望早啲去 acting。director 啦，咁可能當時喺咁嘅心情之下有焦慮，同埋嗰陣時候我係負責家庭喎，
有家庭負擔喎。即係要揾錢養家。係啊，我養我媽噶嘛。咁但係你嗰陣時咁樣去投訴打個電話，你期望得到咩結果咧？冇諗㗎，嗰時候咁後生，淨係即係當勞我就熟佢嘅。鏟咗先。唔係鏟嘅，唔係鏟嘅。咁你知政府嚴格嚟講，一個政務官有咩嘢可以同你嘅 grade management，你個管理階層講㗎嘛？咁雖然後來有人話講咗就衰咗咁，都唔緊要啦，都講咗。但係都冇啊，冇。你之後嘅仕途都冇衰到啊。就睇跟邊個老細啦，好緊要，大家都知。咁啊係。咁而係佢亦有提到嘅，佢就係佢主持嘅 CS 嘅 meeting，政務司司長嘅會議，你啊成日都缺席嘅。佢講係我做23條嘅時候，同埋佢話我做23條冇乜諮詢佢。咁其實你都知咧，做國安條例，你都知要諮詢咩部門㗎啦？你維護國家安全啊嘛，你嘅客仔就係國家安全部門啊嘛，真㗎，呢個係事實嚟㗎。亦都呢個 subject 咧就唔係好多人識嘅，咁我要諮詢㗎嘛，嗰啲我嘅對象，我要保護嘅對象，佢哋嘅意見啊嘛。咁你朝朝我嚟開，我唔係獨登嘅，特別係後來到條例上會，我真係好忙。即係舊前年23年、24年，係啦，24年嘅維護國家安全條例通過就順利好多啦，做咗7、8日，不停咁做過咗啦。但當年你記得好慘㗎嘛？咁我親自去上陣咧，係做咗成100粒鐘，根本係攰到乜嘢咁，所以冇可能咧一早仲同 CS 開會啦，所以就其實咁啦。咁我應該早啲同佢解釋。佢有少怨言咧，就係佢作為政務司，你嘅老闆喎，即係提議你都冇個肯聽咁有咩原因？唔係有聽，有啲有聽，有啲修訂咗。因為後來我拎條做完諮詢條例上會收咗過百個修訂。即係佢唔記得啫，嗰啲就係。咁呢啲細節好多人都唔記得。嗱，咁你又睇翻轉頭，如果曾蔭權今日佢又寫一本我服務香港唔知幾多10年嘅，喂，阿葉太你又幫我寫翻一段啦，你會點評價佢咧？其實佢一入行咧，佢係大哥哥嚟嘅，咁啊因為佢係即時傳譯嚟嘅，我都係，楊立門都係。咁啊，佢好好人啊！佢嗰時候住歌德道，佢個太太咧會喺屋企搞個飯局，請我哋啲 A.O. 仔都係即時傳譯嘅。佢嗰度啲開餐啊咁，其實大哥哥嚟嘅，同埋佢都出名樂，人都知嘅出名樂嚇。特別佢做 finance 嗰陣咧，管錢啊嘛，出名，好有能力，好勤力，亦都出名樂嚇。但我識佢好耐咯，俾佢鬧下又試過咯嚇。同佢玩埋戲又試過。咁喺能力上邊，你覺得佢係唔係一個好稱職嘅公務員？係第一咧，就佢係好有幹勁啦，好勤力啦，有衝勁啦。另外都係會提出自己意見嘅人，唔係淨係話收單。呢樣我覺得好緊要啊，即係特區嘅領導應該喺我哋高度自治嘅範圍多啲提意見嚇。咁佢做得到。同埋我跟佢做咧，最深刻咧就係做居英權。居英權嚇，咁佢咧就表現非常好。咁我哋你都有份啦，有啊，計分啊嗰啲啊嘛嚇，有我哋就有個 team 咁嘛，有幾個 team 嚟計分制，整個打分制噶嘛。咁我記得做完之後咧，佢有一個建議同當時港督衛奕信講，就係我要帶我個 team 放1日假，要用你隻船。港督嘅隻船，俾我哋喺南丫島玩1日，你唔好打電話俾我。嚇，即係當時嘅政務官有啲嘅膽識同老闆講，嗱，我哋咁辛苦，係啊，即係有時候要休息嘅，你唔好又係 call 我啦，我要帶我個 team morale building 去南丫島玩1日，我請佢哋食海鮮，咁我哋就行山食嘢玩咗1日。嚇，呢個好好嘅領導嘅風格。但係我聽到又有一個説法咧，就話你啊覺得你都要翻嚟香港從政，因為你聽到佢要做特首喎，唔得喎，咁啊，即係要有翻我嚟平衡下喎，咁係咪有咁嘅事咧？有冇咁嘅諗法咧？因為我聽到董生落台幾震驚嚇，咁董生有佢好多個好處，視野廣闊嘅嚇，咁好可惜啦。特別佢好早推動科技。
不過時機唔好嘅啫。即係你覺得淨係嗰陣時曾蔭權唔掂嘅，我都要翻嚟撐下場。我唔係話佢唔掂，我即係話純粹公務員嘅經驗同技巧能唔能夠一國兩制之下領導特區咧，亦都唔係針對佢。而呢20幾年經驗證明啦，係唔容易。咁當時理解嘅一國兩制又同而家係有一啲嘅分別啦。個理念係冇變嘅，港人治港、高度自治係嘛？當然嗰個環境轉得好緊要，特別內外個環境轉得好緊要。內就國家嘅崛起啦，第二就外圍嘅環境嘅轉變。國際環境轉變亦都因為我哋國家嘅崛起，所以你睇下孫東局長臨上機都去唔到美國即係以前回歸之後，香港做個定位仍然係同西方好友善，特別一回歸嗰幾年咧，都唔想打破呢種嘅定位。但係後來經過20幾年嘅形勢嘅改變咧，而家香港好難做到以前咁樣同西方友善因為我哋都見到美國而家係點㗎啦，隨便去侵略人哋、擄劫人哋都得嘅，係嘛？咁所以我諗政府叫孫東唔好去咧，都係有安全嘅考慮。你提到曾蔭權，你就覺得佢好好啦，好好嘅上司啦，咁有咩唔好先？嗱，佢喺你嗰度都有啲嘢唔滿意嘅，你有咩唔滿意佢嘅先？覺得佢可以做得好啲嘅咧？佢幾惡㗎，即係太惡啦！佢有好好人嘅一面，當然而家唔同晒啦，而家見到佢化晒啦好祥和啦。我記得佢喺做沙田政務官嗰次，有次投訴我投訴你咩？我喺新界政務處總部跟緊鍾逸傑，佢投訴我，佢話 DAJ 落區冇通知佢，我點乜司長落區、政務司落區要通知你嘅咩？即係你嘅領地咁，無端端大庭廣眾鬧呢個 AO 冇通知佢，咁呢啲叫撩交鬧咁咪冇咯咁佢高級過我，咪俾佢鬧下咯。咁反正我老細鍾逸傑又唔會理呢啲嘢嘅嗱，咁你嗰個政途咧，你都唔係話一開始你係順嘅喎，你初做 AS Discipline 即全序司嘅做呢個紀律啦，我都做過嗰個位，我睇過你啲墨寶，你應該75年75至77，你係辭過職嘅喎嗰陣，我想過辭職，交嗰封信俾麥高樂，Hamish McLeod，咁佢抌翻俾我，嗰次點解要想辭職？做唔掂咯，點會做唔掂啫？即係我自己好驚自己做唔掂咯，頭嗰1-2年啲案件，因為嗰時候廉署74年成立啊嘛。風麗旅行真係拉好多人我朝頭早一翻工就有人上嚟政總揾我嚟警察，讓警察當時咁有啲一拎起電話就鬧我，讓我記得嗰陣時候警務處有一個副警務處長叫 Ted Schafe， 我真係 Schafe。剃鬚嘅 shave， 我真係俾佢 shave 過，而且有一個最好笑一個事，又俾人鬧過，我覺得好慚愧。即係你知收到投訴，你抌落個 department 啦。我收到嘅投訴指責貪污一個叫 Thomas Lee， 咁我唔知 Thomas Lee 邊個，我抌俾嘅副社會福利處長叫 Morris Morgan 毛根你識㗎？點知佢打電話嚟話 Miss Lau， 你知唔知 you're asking me to do something unethical？ 因為呢個 Thomas Lee 就係李春榕，就係我上司。佢竟然寫封信去俾 SCS 投訴我，咁小事即係蝦一個新人。哇！咁你驚到震啦！佢寫封信俾 Alan Scott 話你嘅夥計叫我做啲不符合政治道德嘅嘢，叫我查我上司喎。咁當然佢想鏟，其實係鬥爭啦，鏟我上司啦。咁你驚到點？你諗我做唔掂啊？不如辭職啦。就係因為咁，好多係咁俾人鬧咯。但係你呢下辭職都影響到你嘅仕途。係因為衝動啊。咁當然麥高樂覺得我好唔成熟，即係如果你做唔掂同我傾，係嘛？如果你話佢係蘇格蘭人，我喺蘇格蘭讀大學，佢揀我直接跟佢嘅，你粒聲唔出辭職係得罪人，呢啲係人情世故。
咁你知我讀嗰啲咁嘅16世紀英詩啊，我根本喺蘇格蘭雪藏咗2年翻嚟，我都唔係好識啲人情世故，屋企又冇乜父兄去指導。咁啊，後來麥高樂抌翻封信俾我，咁啊問我你係揾到工未？我冇揾到工。咁佢哋做咩辭職啊？我覺得做唔掂，話你照做啦。咁啊傳出去唔好聽，對佢嚟講，咁我咪繼續做咯。咁收尾佢都有罰我，即係未 confirm AO 做年半就會調動啦。咁我知一定調區落區㗎啦。咁我同佢講，我住羅便臣道又冇車，我唔希望調去新界，最好調市區啦。點知佢就調我大埔，調我 ADO 大埔。你應該知道，你凡係想去邊，你同佢講，一定唔俾你去嗰度。咁我又缺乏智慧啦。咁咧就哇慘到咩咁咯？住羅便臣道翻大埔 ADO 喎嚇。咁咧好彩咧，佢老闆調走佢。佢嚟咗個新嘅老闆就好賞識我啦。咁佢入嚟問我，收尾佢就問我啦。呢個叫 John Hunter 獵人，你記唔記得嚇？佢叫我入房問，即係點解你得罪 Hamish？ 咁我講佢知我啲年少無知啦。咁佢話算啦。咁 Hamish 調走啦，咁你繼續做咯。咁咪搞掂咗咯。官你都做咗咁多年啦，你覺得做一個管理人員，無論你喺公營機構又好，私人機構又好，點樣一個好老闆係應該係點嘅咧？應該點做法咧？其實每個組織咧，最高嗰個 leadership style 咧係好緊要，影響下屬嚇。即係如果你喜歡應酬，咪個個都去應酬咯。如果你重視落區嘅，你知有句説話叫 management by walking around 啊嘛，周圍巡嘅。咁咪啲嘢睇得仔細啲咯，係嘛？即係如果你管大嘅部門，好似紀律部隊，你一定要周圍巡，係嘛？你亦親自落區睇，或者做一個地區嘅專員嚇，咁你就睇到社會隱患，所以個領導風格好緊要。第二就係要關愛下屬啦。咁啊，除咗攞資源之外咧，我諗有一樣好處，啲伙計係欣賞就係我撐佢哋。出咗事我撐佢哋。咁你睇翻而家嘅政治問責官員又好，或者係公務員又好，有邊位你特別欣賞嘅咧？作為一個領導，好多各有各嘅領導才能嘅，係嘛？就算嗰時候攞入境處嘅學校咧，都有個人幫咗我，林鄭月娥。佢嗰時候喺 FB 做緊 PAFS， 咁我走上揾佢，我話地就有啦。嗱，你都做過 immigration 呢個 schedule， 你知一個優秀部門，佢哋冇個地方訓練咧，寄人籬下流離失所就好唔好嘅？咁可唔可以撥款咧？咁佢都同意就撥咗。咁所以各有各嘅優勢。咁你哋揀一個咧，嗱呢個好啊，有一個 role model，大家可以即係學下咁。唔係，相反嚟講咧，即係或者以我經驗咧，由立法會轉去政府嘅官員咧，麥美娟做得好。OK。從立法會轉去，我只係講呢個範圍啫。OK。因為佢做咁耐地區，佢好熟嚇，佢知道地區嗰啲問題啦。譬如今次宏福苑嘅火災咧，佢出鏡好多，嗰啲細節佢掌握到。由立法會轉跑道講開呢個問題就係其實呢個政治問責官員嘅制度行咗咁耐啦，但係成日要做升上去嗰啲都係由政務主任揾上去多。點解有呢個現象咧？係咪出邊有能力嘅人唔願意做，肯做嗰啲又未必夠能力咧？你同我都做過政府，你知啦。政府係一個龐大嘅官員機構，特別特區政府咧就非常之 rules based， 跟程序、跟法例、跟規例、跟前 precedent 先例，係嘛？咁你唔熟嗰個機器入去咧係難嘅嚇。譬如好似而家嗰啲副局咧，如果你睇翻係曾生擴大問責制嗰陣時候咧，係向立法會提出嘅文件咧，講到明個副局係幫個局長，唔可以管政務官，唔可以管公務員，唔可以評估佢哋，唔可以指揮佢哋。咁你一個副局，咁佢咪最叻嗰個都係幫嚟立法會答問題嚇，代表個局長做
禮儀性嘅嘢。儀式啦 ，motion debate 啦，佢去插手管公務員團隊管個 department 係好難。如果呢個制度唔改咧，啲副局好難會更大發揮，係嘛？變咗好多部門嘅嘢佢都唔知。局長，如果你外邊入嚟，佢真係唔會，即係佢好專業，但係佢都係入唔到你嘅 machinery，你入唔到去你裏邊噶嘛。係啊，即係變咗我唔想點名啦，見到好多外面入去特別係立法會政黨入，佢入到去冇表現，好難發揮嚇。同埋你睇本屆政府始終係用翻好多係公務員。如果你嗰個常秘或者唔係同你咁合作嘅話，你直情做唔到添。佢乜都話你知做唔到啊！係搦900幾條條例出嚟，又冇錢，有法例又唔俾，咁你咪企喺度，係嘛？除非特首你揾到特首支持你，話我要破局啦，我要咁啊咁，我立條新例咁。咁呢個唔容易發生噶嘛。特首咁忙，不過而家發生緊啦。北都要破局啦。如果你仲係以前咁樣逐個階段去招標啊、申請啊，你即係30年都做唔到，所以而家佢哋要搞片區。殖民管治之下嘅香港嗰個制度有啲乜嘢優點？其實我哋應該好重視去保留。嗱，其實當年真係行政主導，你都知啦，港督係立法局主席嚟噶嘛，係嘛？大部分議員根本官員嚟嘅，或者委任。即係佢哋嗰啲反對得好優雅咁樣嚇，即係好鏡住咁去反對發聲。我諗中央係想恢復咁樣嘅制度嚇，但係而家又複雜好多啦。同埋你如果恢復個行政主導嘅制度咧，你點樣令到基本法個憲法設計裡面嗰個立法會有個監督嘅功能係唔會削弱咧？係嘛？因為你睇翻基本法通過嘅時候啊，1990年啦，喺人大嘅説明啦，係講到明立法會同行政立法係互相配合、互相制衡。如果個立法會冇晒聲音或者乜嘢聲音都迎合政府咧，會令到官員咧係太舒適嘅。如果太舒適嘅能力會倒退，我認為。即係你要時時都俾人操住你，係嘛？即係我睇過美國一個專欄作家啦，好出名 Tom Friedman，地球是平的咧。佢去中國考察完之後，佢就話點解中國電動車咁犀利咧？佢話因為個競爭非常激烈啊。佢話有德國嘅廠商話，中國嘅電動車業都好似健身室咁，健身到做 fit 嗰個就跑贏，其餘啲死晒。即係有競爭、有壓力係好，某程度只要你唔係刻意去抹黑政府啦，刻意唱衰政府啦，咁而家個個都係愛國者，應該係唔會。又係時候同一天講再見嘅葉劉淑儀葉太咧，仲有嘢講㗎，唔好行開啊！